各位街坊大家好啊，我係 Kiki 啊。嗱，今日咧 Kiki 帶大家嚟珠海市中心睇個別墅啊，95萬就可以上車啦。別墅一共係上下8層啊，地面4層，地下4層，入證咧嘅面積先係210平方，但係咧實用面積去到700平方啊，真係好少有個別墅得房率係到300%啊！別墅位置咧就喺珠海嘅市中心啦，呢度半個鐘就可以翻到港珠澳大橋，3分鐘就可以到高鐵站，坐高鐵1個零鐘翻到香港啦，出行非常之便利嘅。咁周邊咧就係我哋大學城啦，北京理工大學、中山大學等等嘅，而且咧出門仲係一個高端嘅高爾夫球場，位置呢個別墅區啊，出門就可以享受到打高爾夫啦。嗱，今日我哋睇呢套別墅咧，係屬於半毛坯狀態嘅。入嚟呢個咧係我哋嘅後花園門口啊。咁咧亦都係 Kiki 從1樓行到8樓嘅，係非常之辛苦拍呢個視頻啦。嗱，中意睇別墅嘅街坊咧，記得點個讚啦。入嚟呢度咧係我哋嘅後花園位置咧，你可以講得話佢空間唔算大，但係咧種花種菜夠晒你用。呢邊咧可以養翻魚，嗱呢邊種翻啲花，呢度做翻個魚池。咁呢邊咧先係我哋入門位嚟嘅，咁我哋而家咧行呢度入去，入嚟呢一個位置咧就係我哋嘅飯廳噶啦。個飯廳咧都好闊噶，個空間非常之闊，而且採光都好好。過到嚟呢邊就係我哋嘅廚房嚟嘅，做咗個 L 類型嘅廚房啊，非常之闊，或者做中西廚都 OK 嘅。呢度咧係我哋嘅1樓。咁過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客廳嚟噶。呢度咧係個電梯位，做 lift 嘅，上下8層。如果冇 lift 嘅話，行到真係喘晒氣噶啦，比出面跑步仲辛苦啊！嗱，呢一個客廳夠唔夠晒大啊？呢邊擺電視，擺個大 sofa， 或者呢度做翻會客廳都可以。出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嘅大花園嚟嘅。咁現時咧做咗個露台嘅，咁但係咧都夠晒你種花種菜噶啦呢個位置。咁我哋而家咧上去翻負1樓睇下先。咁而家咧 Kiki 就係行樓梯落嚟噶啦，咁而家行嘅呢一個咧唔算話係負1樓。佢係負1樓嘅夾層，因為我哋真正嘅負1樓咧係有9米咁高嘅。嗱，呢度呢條通道採光係咪好靚咧？呢個夾層嘅採光咧，你都唔使擔心嘅。咁佢呢度咧應該係做咗個保姆間嘅，都係一個套房嚟嘅。個空間採光咧都好靚噶，而且都有埋窗嘅，個通風效果都好好嘅。嗱，呢邊咧又有咁闊嘅一個收納空間啦。呢度咧就屬於1層嚟噶啦。我哋而家再睇下其他先。咁我哋啱先體驗咗一個夾層啦。嗱，而家睇嘅呢一個咧都係負1樓嘅夾層嚟噶。嗱，呢邊做書房啦，呢邊仲有個中空客廳，哇！喺呢度辦公望落去幾舒服啊！嗱，呢邊又係我哋電梯位嚟嘅。咁過到嚟呢邊呢個夾層咧，嗱呢度咧係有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嘅，包括都預留咗個中空客廳啦。嗱，喺呢邊打個麻雀幾舒服啊！行咗2層啦，都未到真正嘅負1。你估下下面嘅負1樓有幾大啊？而家望落去望下。嗱，而家咧先係落到我哋真真正正嘅負1樓啊！哇，真係好大啊！又有中空客廳，你睇啲空間採光。嗱，呢邊咁大嘅一個天井啊，即係喺1樓落嚟嘅，所以唔使話擔心佢嘅採光問題啊。呢邊真係超闊啊！做翻 KTV 房娛樂房空間足夠闊噶啦。最主要呢度門口出去咧又係停車場嚟，而且呢邊仲有好大個空間添。過去一齊睇下。咁呢邊呢個位咧，佢哋準備做翻廚房嘅。而家咧擺咗啲嘢，有啲亂，但係咧我哋可以感受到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嘅。咁望翻上去呢個中空廳位置咧，就係我哋啱啱上面睇嘅夾層。如果喺上面吊翻一支大燈落嚟，你嘅廚房比人哋嘅客廳更加豪氣啊。OK， 而家咧再帶大家睇下負2樓，但係我哋可以講得話係負4樓。咁而家咧就落到嚟負2樓啦。嗱，電梯咧就搭落嚟到呢邊嘅。咁呢邊咧就係車庫嘅入位嚟嘅。我哋車庫咧都非常之大啊，可以泊翻4架車噶，個空間係咪好闊啦？呢邊咧都係停車出嚟嘅車庫嚟嘅。咁而家咧 Kiki 都行出去帶大家睇下我哋嘅停車場先。
呢度咧就係我哋嘅鍵門閘嗱，包括呢邊我哋分咗2層嘅負1、負2樓都係停車場嚟嘅。咁我哋平時翻嚟咧係可以直接揸車到自己屋企樓下嘅，可以喺呢度泊車，門口就入去坐 lift 翻到屋企嘅啦，非常之方便。咁我哋平時翻嚟咧就唔使話擔心水淋熱晒呢方面啦。我哋入面咧仲有個酒窖喎，一齊過去睇先。咁我哋電梯嘅後面咧就係酒窖嚟嘅，我哋可以入嚟感受一下佢個空間先。平時我哋嘅煙酒都可以喺呢邊收藏嘅。咁成層嘅負4樓咧就已經體現晒啦。我哋而家咧上翻2樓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嗱，而家咧就上到我哋2樓嘅休息區啦。咁佢做咗2個套間嘅，入嚟睇下先。個空間真係夠晒大，呢邊咧仲有我哋嘅一個大露台。咁呢邊咧有衣帽間啦，同埋乾濕分離嘅衛生間，呢一個咧先係第一間套房啊。咁我哋另外一邊咧都係一個套房嚟，一齊過去睇下先。咁呢邊呢個套間咧亦都好大噶，嗱，你睇下個空間幾闊啦，而且呢邊咧仲有獨立嘅衣帽間喺呢塊喺晒呢度啊！你睇下個衛生間非常之闊落，可以擺翻個大浴缸啊！個採光幾靚啊！出到嚟，我哋指引房出嚟呢邊咧，仲有個咁大嘅露台啊！嗱，平時朝頭早起身出嚟呢邊吹下風，係咪好舒服咧？咁我哋3樓咧亦都係2個套間，而家咧一齊上去睇下先。嗱，咁呢度咧3樓啦，但係同2樓佈局咧都係一樣嘅，我哋都入去望一下。呢度都係一個休息區，呢邊咧就係衣帽間，包括衛生間啦。出嚟都係一個咁大嘅露台添。嗱，我哋過到嚟另外一邊睇下先。而家呢一個套房景觀真係非常靚噶啦，呢一個都係一個套間嚟嘅，同啱先格局一樣嘅。但係你而家望到個景觀非常靚啊，睇高爾夫球景啦，睇山景啦。咁我哋2、3樓咧就一共有4個套間啦。我哋而家上到第4樓，佢一層咧就做咗個套房，非常之大嘅，一齊上去睇下。OK， 咁呢度咧就係我哋嘅4樓啦。電梯一出嚟，呢度係電梯間。先幫我睇下呢度喺4樓到負4樓有幾高。如果喺呢度吊翻一盞燈落去，真係好似個瀑布咁，非常高端大氣啊！過嚟睇下我哋嘅休息區先。嗱，呢邊咧可以作為個書房啦，做一排嘅櫃。入到嚟呢邊咧就係我哋一個衛生間啦，可以擺翻大浴缸啦，做翻個桑拿房，完全冇問題啊！嗱，出到嚟呢邊又有個咁大嘅露台喎，採光幾靚。出嚟呢邊，嗱，我哋嘅休息區平時喺呢度擺翻2米嘅大床，直望出面嘅高爾夫球景啊！朝頭早起床，打開個窗簾就可以睇到人哋打高爾夫球咯喎，出嚟仲有咁大個平台啊，喺度做翻個涼亭，飲個咖啡，嘆個茶，仲可以睇埋人哋打高爾夫球添。別墅上下8層我都帶大家睇晒啦，亦都行到 Kiki 喘晒氣啦。拍呢個別墅咧，亦都係非常之辛苦。睇到呢度嘅街坊，係咪應該點翻個讚咧？嗱，各位街坊，咁呢個別墅咧，一共係上下8層啦。咁別墅嘅位置咧，就喺珠海嘅市中心啦，又近翻港珠澳大橋關口啦，周邊咧又係高爾夫球場啦，又係大學城，圍繞呢一個別墅區啦，無論話係環境或者係生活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成個區域咧，亦都係富人區嚟嘅。咁而家別墅推出嚟，首期100萬都唔使就可以上車啦。快啲 WhatsApp Kiki 帶你過嚟實地睇睇啦。咁我哋今期咧就到呢度啦，下期睇更筍嘅項目啦，拜拜。